我代表民航處嘅義工隊、民航處嘅同事，好高興今日可以搞呢一個航空日嘅活動，近距離咁同一班小朋友咁有一個深度嘅交流。小朋友係我哋未來嘅主人翁啦。我哋銀行界其實一直俾市民、俾小朋友都覺得係一個好神秘嘅行業。唔知道航空業啲人到底係做緊啲咩？淨係一諗就諗到機場啦、飛機師等等。其實我哋都想借今日呢個機會，咁我哋可以將航空界好多唔同嘅層面、唔同嘅角度，俾到小朋友睇到。我哋去咗民航處學咗航空術語、飛機嘅結構同埋型號。最後，我哋到咗飛行服務隊總部，認識咗佢哋嘅工作。我覺得最深體會就係玩嗰個 flight sim 嗰度啦。咁個 flight sim 嘅設計咧都係我覺得比較精密嘅，同埋啲小朋友都玩得好開心啊！我覺得呢班咁有活力嘅小朋友咧，就即係為航空業都帶嚟一啲希望。義工嘅活動裏邊，可以同佢哋有一個深入嘅交流，了解下而家小學生佢哋嘅日常生活啦，平時中意做啲乜嘢啊咁樣，咁都令到有翻好多小學去讀書嘅時候嘅回憶咁樣。我最深刻嘅活動就係去咗政府嘅飛行服務隊裏面參觀，我哋仲上咗架直升機，之後我哋仲睇咗唔同嘅設備。通過今次嘅活動咧，唔單止帶住小朋友了解咁多嘅航空知識，仲有就係可以更加地了解佢哋嘅內心世界。我相信都係一次唔錯嘅體驗嚟嘅。我哋覺得今日最令我深刻嘅係一班小朋友佢哋對航空業嘅認知同熱誠都好足夠嘅。其中一個例子係飛行嘅模擬係環節啦，咁而好多小朋友即使係小4至小6，佢哋都可以好成功咁將架飛機可以順利咁降落喺國際機場裏邊啦。咁而我哋自己本身嘅訓練裏邊，其實都有類似嘅環節。咁我哋都知道其實要操控甚至降落一架飛機有困難嘅，但係即使係咁，佢哋只係以小4小6嘅年紀都可以好順利咁做到呢樣嘢，令我覺得佢哋嘅潛力係好大嘅。咁我都希望佢哋將來可以諗翻起今日嘅經歷啦。如果佢哋真係對民航業有興趣嘅，都可以透過今日學到嘅嘢，將來為民航業貢獻一分力。最後啦，都想喺呢度多謝好多嘅合辦機構啦 ，Rainbow Foundation、政府飛行服務隊等等，希望我哋可以繼續搞多啲呢啲同類型嘅活動。